嗱，大家成日問我點解食咁多嘢都唔肥？嗱，除咗控制飲食之外，同埋適當嘅運動咧，當然仲有少少嘢幫助啦。其中一樣就係 Colli-G 呢隻懶人鹽卡啫喱 Calo-Cut Jelly 啦。大家都知道食澱粉會令血糖水平升高，一旦大量攝入澱粉，胰島素為咗降低血糖，就會將血糖轉化成脂肪儲存起嚟，造成肥胖。呢隻 Calo-Cut Jelly 佢有吸油海綿技術，可以將腸道中嘅澱粉、油脂、糖分直接排出體外，唔會影響食物中嘅營養吸收。內含美國專利白腎豆萃取，係天然嘅澱粉阻斷劑。餐前食一條可以阻隔66%嘅澱粉吸收，仲可以減少脂肪嘅產生同堆積。以進食一碗飯為例，食咗 Calo-Cut 之後咧，只有1/3碗飯嘅熱量會被身體吸收，咁咪好着數，食完都唔會肥喎。我自己就親身試過，之前拍攝好多關於粉麵嘅題材，食完河粉又食撈粗，拍之前已經好有罪疚感噶啦，驚食完之後會肥。咁肥咗出鏡，除咗影響自信之外，眼利嘅觀眾一定會見到留言話翻俾我聽噶嘛，所以我每次都特登喺拍攝之前食定一條 Calo-Cut Jelly 打底。嗱，開頭我驚呢隻啫喱嘅味道咧會好奇怪，原來食落咧只係一隻容易入口嘅美味啫喱。嗱，食咗 Calo-Cut 打底之後咧，減低食慾之餘咧，就唔使刻意再忍口啦。拍完成日食嘢之後都冇咁內疚。嗱，另外咧唔知關唔關事？嗱，食咗 Calo-Cut 之後呢段時間咧，去廁所咧好似容易咗啊！真係可以無需要刻意捱餓都可以輕鬆瘦。呢隻 Calo-Cut Jelly 細細包，容易帶出街，就咁食，唔使用水送。最適合就係去食放題打邊爐之前食翻一條，令自己容易控制食慾，減低食大餐嘅罪惡感。佢仲有真人實測過，食 Calo-Cut 1星期之後冇做運動情況下減咗足足2公斤啊！